由一個藥劑師變成一個雙語家長導師，再變成一個 language acquisition coach。Well, who knows? Maybe I'll pivot again. 人生就係咁樣，一個又一個嘅 pivot，咁先好玩噶嘛。Hello everyone, I'm Truda. Welcome to my Pivot Lab. 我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下，我咁多年嚟係點樣應對一啲負評啦、trolling 啦，或者一啲負面嘅網絡上嘅行為。我好記得我嗰陣時係喺大概5年前，咁我就喺 YouTube 嗰陣時咧就發表咗一個影片，咁嗰陣時就係講關於我對一啲教育產品嘅睇法。嗰條片咧意外地係好多人睇，咁好快就得到一個好高嘅曝光度，咁亦都開始引起咗某一啲品牌支持者嘅注意。咁嗰陣時咧佢哋就好誇張，真係會瘋狂咁樣遭擊我嗰個成個 channel， 佢哋會舉報我啲 videos 啦，不斷咁樣 dislike 我啲 videos 啦，去講粗口啦、負評啦等等。咁同埋咧，我有試過係嗰個 video 係俾佢哋投訴到咧係要被逼下架，咁跟住咧我就再上架，跟住再出現呢啲情況，跟住再下架再賴咁樣，因為我覺得點解要俾佢哋滅聲呢？因為我都覺得真係有冇搞錯啊，真係好不忿啊，係咪？咁我好快就意識到咁樣嘅蹉跎落去呢係冇用嘅，咁所以我就再一次上架嘅時候，我特登係加咗一段少少嘅聲明 video， 我就話呢段片呢，我已經係唔知第幾次上架噶啦，咁個原因就係之前發生咗呢啲事。咁有一班品牌嘅支持者呢，佢哋係會開大量嘅假 account， 咁我有晒截圖，有晒 backend 嘅 data， 知道晒佢哋係點樣去做呢件事。咁所以若果你哋係會依然去咁樣繼續嘅話呢，我就會將呢一堆嘅材料公開啦。咁自此我就冇再收過呢一啲要求下架嘅訊息。係啦，咁好有趣。其實嗰一次嘅影片呢，冇錯，開頭我係好唔開心，我係不斷咁樣揾朋友去訴苦啦、傾偈啦，一齊應對點樣去回應呢啲負評，係用咗我好多嘅 energy。咁跟住後期呢，我就決定係要上網去向一啲大師級去學習，因為一啲成功嘅 YouTuber 呢，一定有遇過呢啲 negative comment 嘅情況。咁我就特登去學習到底係應該點樣處理，包括咗就係要唔要 delete 佢哋啦，要唔要反擊佢哋啦，要唔要 block 咗佢哋啦。咁呢啲嘢我都睇咗好多唔同嘅影片。咁我最尾得出個結論就係，有一個 YouTuber 講得好好，你去創造一個空間、一個 channel 嘅時候，其實就好似你屋企一樣。你屋企你都唔會俾一啲無聊人隨便行入嚟，揮兩聲劃爛你幅牆，係咪？你都會趕佢走，你亦都會去修復你幅牆。咁所以點解呢一班人行入嚟去破壞你個 community， 你唔做任何嘢呢？咁我哋亦都唔係喺度創造緊一個安全嘅空間俾真正嘅支持者去勇敢發表佢哋嘅意見，因為當佢哋發表佢哋嘅意見嘅時候，呢一班反對者就會即刻去攻擊佢哋啦。咁所以我上次學習咗呢樣嘢嘅時候呢，咁樣就決定以後都用呢個態度去應付一啲走入嚟亂吠嘅人。係啦，咁呢個就係我第一次嘅學習。咁跟住慢慢個時代唔同咗啦，咁樣就漸漸咧成個嘅經營一個 digital marketing 嘅方法就會由 YouTube 轉咗去一啲更加短嘅地方，譬如 Instagram、Facebook 一啲好短嘅短片。最當初啲 Reels 咧，其實講緊分幾鐘，因為佢哋諗住炒 TikTok 咁樣。TikTok 文化就係要快啦，好多剪接啦，同埋你係講緊平時講嘢嘅速度咧，要校到去1.5倍咁樣先有人聽咁樣，好奇怪。咁但係嗰陣時我都有照做嘅。咁嗰一段時間呢，我係採取咗一個新嘅做法，就係我直接刪咗個留言區。到底當時發生咗啲咩事令到我咁做呢？就係我記得嗰陣時啱啱開始 Instagram， 咁有一次我就發表咗一個影片，我都唔記得咗係講啲乜嘢，總之係發表我對香港某啲現象嘅睇法，同英文有關。咁我係一夜之間呢，係多咗幾千個 followers。
當時年少無知嘅我呢，就會覺得好開心啦，自嗨啦，OK，以為我條路就係咁順坦啦，哇，我爆紅啦咁樣，Oh bless me。咁但係好快我就遇上咗一啲負評。負評有一樣嘢好有趣嘅，真係物以類聚。一路支持你嘅人，佢哋最多都係俾心心 ，OK， 收藏，咁或者分享俾朋友睇。咁但係佢哋未必係會特登去留言講俾你聽，佢哋支持你嘅諗法。咁但係負評嘅人就好唔同啦，我相信佢哋本身係有周圍去揾地方放負嘅習慣，咁所以佢哋係好容易物以類聚，同埋佢哋可以好激昂啊！即係講下就會開始講粗口，跟住一堆人喺度衝入嚟講粗口。咁以前呢，我都曾經有一刻喺度諗，其實有回響係咪一件好事呢？好似好難受，好似好難睇，但係有好多藝人佢哋係會好欣然咁樣接受呢啲嘅緋聞，佢覺得有見報好過完全冇見報。咁我有一刻都喺度諗，不如我就由得佢算啦。既然佢哋開始講嘢嘅時候，我嗰個 view 數好似再爆升得好勁。我記得嗰陣時呢係有幾段片係過百萬嘅 view 數，我覺得自己真係哇，好似真係出地名咁樣啦。呢個係一個真係好一廂情願嘅諗法。Anyway， 咁但係我最尾都係決定去刪咗佢，個原因就係我發現原來佢係會拖低我個廣告嘅 performance。因為當呢啲負評出現咗嘅時候，咁Facebook 咧，我又有落廣告啦，佢就以為呢一班人好中意睇我嘅嘢。佢嗰陣時都仲未識得分呢啲負評啦係負面嘅，以前個 AI 好蠢，咁跟住佢就會係咁狂派我啲廣告俾呢班人，咁我就燒咗好多銀紙。咁但係第二樣嘢就係，就算 like 嘅人呢，唔代表佢係對我賣緊嘅嘢有興趣，佢純粹係對嗰個 content， 佢覺得嗰個感覺同佢哋或者個諗法同佢哋好相近，所以佢哋先要俾個 like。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呢班人唔係喺個 shopping mindset 入邊。咁而 Facebook 呢，如果佢見到呢班人同你互動，我派咗廣告俾佢哋睇，但係佢哋冇 take actions，咁即係話你個廣告質量有問題啦。咁佢哋其實有啲叫做 quality ranking 嘅嘢，咁質量有問題嘅時候，佢就會少啲再將你嘅嘢派出去。咁所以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如果你嘅定位本身係做一個 influencer 或者 content creator， 你係完全係可以善用呢啲 publicity。但係我當時嘅定位唔係咁啊嘛。我真心係好想去將我嘅課程去推廣出去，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商業上嘅策略咯。而且好坦白講，以我當時嘅 followers 嘅狀態呢，我係冇信心係如果有啲咩事佢會行出嚟，係會幫我去持平嘅一個狀態。其實就算去到今時今日，我覺得都未去到。咁但係若果你聽到呢一度，你係一路其實好認同我做緊嘅嘢嘅話，可唔可以都即係喺個留言嗰度俾少少鼓勵我呢？俾我知道其實你係存在噶，係啦，咁我係會好開心，我係好珍重每一個真心支持我嘅朋友仔，無論最尾有冇成為我嘅學生，你哋每一個正面嘅評價呢，其實我背後係有 screenshot save 低擺喺一個 album。咁我有陣時係覺得比較即係無力嘅時候呢，我就會去睇，所以好多謝大家。咁去到今日啦，咁大家見得到我個留言區即係再次係開放啦。咁個原因就係因為個 algorithm 唔同咗啦。咁我哋係需要多啲互動，咁嗰樣嘢先至可以 organically 推得多啲出去。咁亦都學習咗一啲新嘅 marketing strategy。咁係透過一啲特定嘅單詞嘅留言，咁樣就係可以推廣我嘅課程出去。咁喺呢個過程入邊，久唔久都會係遇上一啲負評嘅。咁但係因為佢係俾大量嘅朋友仔一啲單詞嘅回應咧，去淹沒咗。咁所以其實我都睇唔到，咁對我嘅影響亦都非常之細。咁但係有陣時Facebook 都會 prompt 我，hey， 你仲有啲 comment 你仲未係回應㗎咁樣，咁我就會去睇翻。咁但係我嗰個心態咧，亦都好唔同啦。咁我會直接 delete 咯，因為第一，我依家先覆你，你都睇唔到啦。OK， 即係你都未必
有印象點解你當時留咗個咁樣嘅留言。咁第二就係都對我冇任何影響，咁我就索性即係眼不見為乾淨咁樣順便清一清門戶，俾 Facebook 知道咧，其實我嘅嘢咧唔需要再派俾佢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依家嘅做法啦。咁但係有陣時我都會去出一啲 polarizing 嘅一啲 content， 因為我都會試下水溫，又或者有一啲嘅意見我好想同大家分享。譬如我記得之前就有出過一段片咧，就係講關於內地書城嘅現象。內地書城好有趣嘅，佢哋英文區咧絕大部分我諗佔咗8成9成嘅書都係教你點樣去考試。咁若果你話真係想睇一啲流行嘅書籍咧，係好難揾到。咁當然佢哋係慢慢係多咗一啲叫做係外文書店啦，又或者一啲小眾嘅書店啦。咁但係若果你話即係規模比較大，真係叫得上係書城佔地好大，係幾層嗰一啲咧，唔好持有太大嘅希望，因為好多時都係失望。咁anyway， 我段片咧係引起咗好大嘅、好廣泛嘅討論。咁但係我最尾都係選擇將呢段片 archive 啦，係因為佢真係嚴重影響咗我廣告嘅 performance。所以其實我依家出片，我基本上咧係得一個指標嘅，就係我可以照分享我想分享嘅嘢。咁但係如果佢係會拖冧咗個廣告 performance 咧，我都係會將佢 archive， 因為佢會教個 AI 咧去揾一啲唔啱嘅受眾翻嚟。咁最尾其實 suffer 嘅都係我自己，係啦，係 very unnecessarily 咁樣去 suffer。咁所以若果你喺呢一段路，你亦都喺度諗緊點樣去善用呢個 digital marketing 咧，我諗你最緊要係得一個諗法嘅啫。你會唔會落廣告？你會落廣告嘅話，你唔好隨便出 content。你唔好以為多 views 多 followers， 好多人去引起激烈嘅討論咧，一定係好事。我自己嘅經驗就話俾我聽，有陣時真係貴精不貴多，因為咁樣係會好影響你跟住落嚟招攬翻嚟嘅客戶 quality。嗱，喺呢度都想同大家講下客戶上嘅 quality。好有趣啊！呢個係我外國一個 coach 教。如果你係靠廣告去揾翻嚟嗰一啲嘅 leads 啊，咩叫 leads 咧？即係對你嗰樣嘢有興趣嘅人，而佢亦都會係將佢嗰個contact information 俾你嘅人。好多時靠廣告走入嚟嘅嗰一班係好少問嘢，佢哋覺得啱就會去做下一步。但係 organic 走入嚟嗰一班朋友仔咧就好唔同。嗱，我跟住落嚟講嘅嘢咧，絕對冇貶低 organic 朋友仔嘅任何意思嘅。但係我留意到一個現象，就係 organic 嘅朋友仔，佢哋本身可能冇特別係去諗要去買一個課程或者要揾一個 solution， 但係佢咁啱係聽咗你嘅 content， 可能俾到佢一啲嘅啟發，咁跟住佢就開始去諗好多唔同嘅問題，咁所以佢就會即係同我分享各式各樣嘅問題，攞啲意見，跟住再去下一步。因為佢同廣告走入嚟嗰班唔同呢，就係佢哋 AI 好快就好精準咁樣揾緊一班已經係 shopping mindset 嘅人。咁而 organic 嘅朋友仔呢，佢哋係好多時係傾向仲喺係咩？我有呢個問題咩？呢個係狀態，所以佢哋係需要多啲嘅 education， 多啲嘅啟發，多啲嘅指導呢，先至係會知道自己可能我要去 take next step 啦。我嘅 next step 應該係要做啲乜嘢？咁冇話邊一樣好啲或者邊樣差啲嘅。咁但係點解我特別係想講呢個 quality 嘅問題呢？因為若果你叫我去重新去開始做一個新嘅 account 或者公司一個新嘅產品，我都會係希望係用最短嘅時間揾到一班 shopping mindset 嘅人，佢哋係會即刻就會係買你嘅產品，然之後即刻會用你嘅產品。咁呢班人佢哋嘅 motivation 咁大啦，係會好快俾到一啲好有效嘅 feedback 嚟，跟住你就係可以用呢啲有建設性嘅評價咧去改善你嘅產品，咁去優化佢。咁而且若果你俾到一啲好好嘅服務體驗或者產品體驗咧，佢哋都好快會願意成為你哋嘅見證，咁就係可以幫你個品牌咧建立一個比較實淨嘅根基啦。
所以千祈唔好諗住係去即係做一啲嘩眾取寵嘅嘢。譬如我舉個例，大家有冇聽過五索？OK， 嗱，我唔係特登係要去評價佢任何嘢，但係我有見到佢成個 journey 啦，嗰個演變係點？開頭唔理好醜，有 publicity 先再講，咁之後佢有建立佢自己嘅事業等等，慢慢呢，其實佢都有上去一啲深度談嘅節目，佢都有講，咁樣其實條路係唔開心，好似係得到一個好快嘅成功。咁但係唔係每一個人個心理係強大到係可以應付到咁多呢一啲負面嘅抨擊。咁所以若果你本身唔係一個即係好自在嘅人啦，OK， 你真係睇事睇得好通透，你都依然係會感受到自己嘅情緒係會被呢啲負評去牽動嘅人呢，唔好諗住去行呢一條路。OK， 唔好諗住去行呢個所謂嘅流量密碼之路，反而係穩打穩紮。OK， 俾少少錢落廣告，然之後逐步去經營係最穩陣。你遇上嘅負評係最少，因為呢個 experience 我覺得係一個好 humbling 嘅 experience。我自己係認識到性格上嘅不足。我係一個情緒係好大波幅嘅一個人嚟㗎，真係嘅。你可能會覺得呢一刻我聲音好似好 calm，OK， 咁我用嘅配樂又令到你好似加深咗呢方面嘅印象。但係不嬲，我嘅性格咧係屬於爆炸型嘅，係啦。咁當然依家隨住歲月，咁我就睇嘢就越嚟越睇化咗啦。咁但係我依然係遇上挫折嘅時候，我會第一去廁所無限個 rehearsal，OK， 我係會自己同自己講嘢啦。第二就係我會瘋狂咁樣 WhatsApp 我啲朋友，咁我係會留 voice message 啦，打電話啦，咁樣就傾，咁樣咧就傾可能幾個鐘之後咧下一啖氣啦。我唔係鬧人 ，OK， 我只係傾啫 ，OK， 咁樣傾咗幾個鐘咧，我先至係可以唔會再受嗰件事牽動自己嘅情緒咯。咁所以係唔理想，但係呢度我都好想藉此係去多謝幾個人嘅，因為呢段創業嘅路對於我嚟講係孤單，亦都係要獨自面對好多呢啲係即係有苦自己知嘅位置。第一就當然我老公啦，佢受咗好多氣啦 basically 係啦。咁第二嘅就係我好多年嘅朋友知情啦。咁佢係一個好好嘅獸醫，好細心。咁第三就 Aurora 啦，Aurora 都係我以前喺職場上認識嘅一個好朋友。咁同埋 Jessie 就係基本上我成副身家有一半咧都係佢幫我管理嘅，係啦。咁呢幾個朋友啦，同埋我嘅 life partner 喺我生命上嘅扶持非常之多。但係我好想講嘅就係，若果你自己亦都行緊創業呢條路，你一定要揾到一個好好嘅 support system。你要知道你一遇上呢啲挫折，有邊一個人係會願意聽你講，願意覆你 WhatsApp， 呢個好重要。大家聽完呢一集之後，不妨喺留言區嗰度話俾我聽，你嘅 takeaway 係啲乜嘢？